人人都有一個別墅夢，依家就係中山呢邊170幾萬就可以攞得一個197平方2000幾尺嘅一個3層別墅啦。而且呢個別墅係帶精裝修現樓嘅，唔使自己裝修，非常之方便，拎包入住就 OK 啦。而且30分鐘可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1個鐘可以翻到香港嘅啦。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嘅一個別墅啦。呢個就係我哋197平方嘅2000幾尺嘅單位啦，依家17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而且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一樓呢邊叫係做咗一間房嘅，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啦，唔使行嚟行去。右手邊係做咗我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仲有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嗰邊可以晾下衫都 OK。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去到港珠澳大橋只需要30分鐘嘅時間，係非常之方便。呢邊做埋我哋嘅一個雜物房同埋我哋嘅一個洗手間都有埋。一樓呢個空間嘅話係做咗一個超大嘅一個會客大廳啦。咁樣嘅別墅嘅話，其實有好多人中意嘅。平時經常在外邊英國啊、加拿大嗰邊生活嘅人，想揾個別墅仔。咁自己又唔想裝修嘅，其實呢個單位係比較啱你嘅啦。佢依家總計170幾萬就可以買低呢個3層嘅一個別墅啦，而且係帶精裝修，你都唔使裝修啦。咁我哋依家睇完嘅話就係1樓嘅一個單位啦，我哋依家去睇我哋別墅嘅一個2樓啦。咁依家就到我哋2樓啦，2樓總共嘅話係做咗3間房嘅啦，可以感受下公私分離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嘅一個長輩房或者我哋嘅一個客房。都有埋嘅，而且有埋我哋嘅一個陽台嘅。最主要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係超級大嘅，成個面積嘅話都有40幾個方嘅，超大嘅一個主人房啦。有埋我哋嘅一個露台啦，望出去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沿覽嘅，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總價就170幾萬咯，而且係帶精裝修嘅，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佢上面嘅話仲送埋一個70幾平方嘅一個露台嘅啦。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啦。依家就到我哋3樓啦。3樓呢邊個露台嘅話可以封埋嘅，開發商呢邊都幫你封埋呢個玻璃嘅啦。到時候如果你想整嘅都可以咁樣整，一啲問題都冇嘅。除咗呢個露台嘅話，仲有一個露天嘅露台啦。平時同班 friend 仔呢邊 BBQ。一啲問題都冇，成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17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個2000幾尺嘅一個別墅，而且帶精裝修，直通巴士去到港珠澳大橋30嚟分鐘嘅時間，去到香港1個鐘嘅時間。咁樣嘅別墅你中唔中意啊？中意即刻揾我睇啦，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